極速教識你炒勁好味嘅五香肉丁公仔麵。影片後段先會出現神秘調味料，千祈唔好行開。屋企雪櫃總係常備一啲椰菜同埋紅蘿蔔嘅，全部切絲備用。同埋最重要切啲紅葱頭。五香肉丁罐頭我哋先備咗啲油先，咁就唔使咁多油嘅。之後我哋兩個爐頭都要同時使用啦，先煲定一煲水，另外一邊呢再起個鑊。我哋今次用翻上次練嘅白雪雪豬油呢去炒香啲料頭，唔識點樣整嘅話睇翻之前嗰條片啊。咁事不宜遲咧，我哋就先爆香咗啲紅葱頭先，之後就爆埋啲蔬菜絲，香氣出嚟之後呢，就可以閂翻火喺旁邊備用。另一邊都水滾啦，咁我就可以放個即食麵落去。即食麵記住呢，只要一散呢，就已經 OK， 就可以拎水預備擺落去一齊炒噶啦。開翻個大火之後呢，就可以將頭先嘅麵呢擺翻落去，咁唔好心急，輕輕煎一煎個麵，咁先可以帶出麵嘅香氣。煎兩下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我哋嘅五香肉丁落去一齊炒啦。當你聞到五香肉丁嘅香味都出嚟嘅時候，就落我哋嘅重點印尼甜豉油啦。甜豉油呢，既可以俾到佢顏色，亦都可以俾到佢柔和嘅甜味去平衡五香肉丁嘅香味。我哋就唔再需要落鹽噶啦，補多少少蠔油炒香佢，咁就基本上完成噶啦。哇，勁正！唔講住，我食嘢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